粵語傳承，我係張弛。牛雜滾一滾，神仙企唔穩啊！後日就係中秋國慶假期啦，好多朋友會嚟廣州旅遊。今日帶大家食一間咧好地道嘅牛雜檔啊！喺我中學母校行過嚟就300米嘅啫。嗱，睇下，係靚女你好，係靚姐，有咩食啊今日？有牛腸、牛肚、牛腸。哦，咁乜都嚟啲啦，乜都嚟啲，點賣啊？有30、40都有。30啦，啊！你做咗幾多年㗎，靚姐？我30幾年啦，差唔多40年啦。哦，差唔多40年。係啊。就係一直係你一個人做定係點啊？以前係我兩公婆做嘅，而家我哋都唔喺度啦。啊！佢唔喺度啊？係啊。係幾時嘅事啊？多2年幾。2年幾？唉，因為我哋知道好多街坊其實佢哋包括有啲遊客啊，都會過嚟你呢度買噶嘛。咁啊，真係幾遺憾啊！不過你哋都係堅持要將呢個生意做落去啦，係咪啊？好難講啊！而家點講咧？幾大啦嘛？你今年有60幾？哦，你天梯啊，天梯都好食。天梯都好食。啊，天梯係邊個位置啊？即係天梯即係上樂嗰度。上樂牛膀係乜嘢嚟嘅咧？其實牛膀就即係差唔多珠橫脷嗰度。珠橫脷即係胰臟啊？係咪嗰度啊？哦，好啊，做咗30-40年哦。呢個係已經整好啦。係啊。上面呢啲係乜嘢啊？麵筋。麵筋。係。哦。其實你哋個湯底咧，我知係秘訣唔講得噶嘛，係咪啊？大概有乜嘢料啊？你唔使講份量，唔講得係嘛？咁其實生意都好好噶，我覺得應該。我做咗幾十年啦，生意唔好仲得了嘅。係啦，幾十年可以買樓買車噶啦喎。買車啊！啊，咁點解有冇諗過咧？其實話即係肯定都有人嗌你哋去加盟啊嘛，咩開店啊？我唔搞呢啲嘢嘅。點解咧？嚇？點解咧？咁點解我唔中意嘅？即係你中意自己有一個檔口仔，舒舒服服，想做唔做唔做？係啊，中意做唔做咪唔做。咁點解有冇請工人咧？咁要請，你估賺好多錢咩？咁姐姐，咁我哋係咪要加乜嘢啊？加咩？你仲要加咩？唔食得辣嘅加乜嘢啊？加甜。呢隻微微地咧？呢啲係甜醬係嘛？蒜蓉醬。係。好啊，咁加少少啦。好嘅，唔該。嗱，30蚊係嘛？係。好嘅。今晚係啱幾點鐘開門啊？呢度4點做到幾點啊？賣晒就走啊嘛，大概6點零鐘到啦。6點零鐘就賣晒啦。如果係以前買完阿叔牛雜之後就會好開心咁食，但係今日知道呢個消息，就係阿叔牛雜嘅阿叔已經走咗。當時我腦海入邊忽然間諗起蘇軾嗰首寫中秋節嘅詞，叫做月有陰晴圓缺，人有悲歡離合，此事古難全。冇話邊個人嘅生活會係一直幸福嘅，都冇話月亮係一直滿月圓月，都冇可能嘅。所以我哋可以做嘅應該就係珍惜眼前嘅人，同埋珍惜你而家可以掌握到嘅嘢。不過生活都係要繼續，好似阿姨咁，佢都會好堅強咁繼續喺度賣牛雜，又可以同街坊傾下偈啦，又可以同遊客去交流下。人呢一定唔可以將自己困喺一個空間入邊，唔可以將自己困喺屋企啦，唔可以將自己困喺一個思維嘅牢籠入邊。如果係咁樣，你出唔到嚟，其實係會好唔開心嘅。所以中秋國慶假期都要到啦，大家嚟廣州呢，可以嚟幫襯下阿姨，同阿姨傾下偈，可以嚟廣州呢度玩下，放鬆下心情，掌握你而家可以掌握嘅嘢。